又放暑假啦，又有時間打機啦，咁當然就係要有啲好配備啦。Excel 大家好，我係 Ben 姐，咁今日又同大家開箱啦。咁大家都知啦，近排暑假除咗可以發夢之外啦打機咧都係一種輕鬆嘅手法嚟嘅。咁若果大家係中意打機嘅話咧，今次當然又係介紹翻 Gaming Gear 啦。咁就係呢隻嘅華碩級系列嘅 Gaming H7 啦。咁隔離上次試過嗰隻嘅 K7 啦，即係倒衰落去嗰隻 K7 之後咧，咁呢個咧亦都係近排出嘅一個新嘅耳機啦。咁其實個樣上面咧就都相當之簡單，但我幾中意嘅，因為呢種 design 上面咧，其實你可能喺其他品牌上面都或者我見過下啦。咁但係呢種設計咧係相當之好大嘅。咁所以咧就廢話少講啦，即刻開箱望望先。嗱，頭先我哋冇講到嘅，其實呢個 H7 嘅系列咧係有3個 model 嘅，我冇記錯嘅話咧，有一個叫 Core 啦，就係一個3.5mm 嘅版本嚟嘅。咁另外咧，就咁齋叫 H7 嗰隻咧，就係一個 USB 嘅版本啦。而我今次介紹呢隻咧就係 wireless 版本嚟嘅。咁其實入個盒上面大家都會見到啦，佢下邊呢個位置咧係有個 PS4 logo 喺度嘅，可以證明到呢個 wireless 版本咧嗰個 adapter 咧其實係可以用喺 PS4 上面嘅。咁一隻無線嘅多用途耳機啦。下邊防潮珠一個盒仔，咁盒裏邊應該都係啲充電線啊，同埋嗰個接收器㗎啦，有支咪添啦。充電線個 adapter 2本嘅書仔，好，咁之後主體就係咁嘅樣嘅，咁一個頭帶式嘅設計嘅頭帶式耳機啦。咁耳機亦都用咗53mm 嘅單元啦，咁所以就咁睇啦，個耳機位都相當之大嚿嘅。咁因為本身耳機用咗一個頭帶式嘅設計啦，咁所以咧佢係冇一個嘅伸縮臂嘅，咁所以就係靠個拉力咁樣啦嚇。咁所以咧佢承重力或者嗰個叫做壓力感覺咧都係會比較輕啲嘅。加上咧而家佢已經夾住個頭嘅，咁佢個隔音能力咧都相當之好。咁相比其他品牌嚟講啦，咁其實佢耳罩嘅部分咧，咁可能一般大家會見開常見嘅咧就係嗰啲反白質嘅皮革啦。TUF 嘅 H7 咧，佢裏邊採用嘅呢個耳罩咧係一個類似好似布面，佢類似有少少嗰種好似絲襪嘅感覺啊。咁所以咧，如果係戴上去咧，我覺得幾舒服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平時都好多汗嘅用家嘅話咧，你又唔會開冷氣嘅，咁可能你要考慮下究竟呢對耳罩啱唔啱啦。咁同一般嘅頭戴式嘅耳機係一樣啦，咁佢單元嘅位置啦，咁其實係有少少喐動嘅，咁但係就好微弱。咁但係咧，本身始終個耳機有一啲拉力、扯力咁樣啦。咁再講啦，頭先講嘅嗰個耳罩咧係相當之柔軟嘅，咁所以咧其實你係有種嗰個感覺咧係好貼服嘅。好，咁可能再講多少少呢個頭帶式嘅設計啦。咁佢上邊咧就會有一條嘅金屬嘅一個支架啦，咁承托住成個耳機啦。咁另外啦就係下邊呢條頭帶啦，咁頭帶呢個部分咧就會係一條橡筋式嘅 design 啦，咁就負責套翻住啦呢個頂嘅軟墊位嘅。咁個軟墊咧就會有5嚿，咁所以咧其實咧都可以好平均咁樣咧就壓住咗個頭上面啦，令到咧就更加之舒服嘅。咁作為新款嘅耳機嚟講啦，咁呢個 H7 咧都係用咗一個啦，就叫做後方式嘅 control 控制嘅。咁無線版方面咧掣咧就會比較之多啦，咁會有翻個開關掣啦，咁仲有就係一個咪嘅靜音掣啦，咁同埋就係一個音量加減咁樣嘅。咁除此之外啦，作為一隻無線版耳機咧，當然咧就係要充電啦。咁所以頭先你都會見到啦，裏邊係有一條嘅充電線啦，咁俾大家就係駁翻落去個耳機啦，同埋電腦上面嘅。講得係一隻無線耳機，咁當然啦，我哋嘅 adapter 都係重要㗎啦。咁呢個 adapter 咧就可以駁翻喺 PS4 或者係 PC 上邊啦。而家嘅官方嘅 spec 嘅話，佢呢個接收器咧係可以達到25米嘅一個距離嘅。咁相信咧，如果你屋企唔係太多牆嘅話咧，應該可以帶住個聽筒咧係帶到喺成間屋裏邊真係走咧，應該都唔會有咩問題嘅。當佢充滿電之後咧，大概用接收器嘅話咧，就應該可以用到15個鐘頭左右嘅。咁你講咗咁耐，其實我哋都冇講到支咪嘅。咁其實咪嘅部分咧，佢係一個咧可拆式嘅設計啦。咁所以頭先我哋會喺個盒裏邊見到支咪啦。咁裝嘅方法咧都好簡單啦，同埋咧都有啲防呆嘅 design 嘅。咁佢咧嘅其中一邊咧就會係平咗嘅。咁等大家咧裝落去嘅時候咧，冇等支咪咧就喐嚟喐去咧，佢搞到咧斷嘅。咁而咪咧係可以做翻個屈曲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可能按住自己嘅講嘢方法咧，就擺喺唔同嘅位置啦。咁耳機嘅介紹部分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係時候梗係打下機先啦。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試玩完啦，咁係時候講一講先。咁頭先我哋試過 PC 啦，同埋 PS4 嘅。咁整體嚟講，因為 PC 本身有翻 software 跟啦，咁可以做翻啲模擬嘅7.1啊，有啲 EQ 嘅效果咁啦，咁所以整體嚟講，當然係會比 PS4 好嘅。咁而如果喺 PC 上面聽嘅話咧，咁因為受惠翻佢53mm 嘅單元啦，咁所以咧喺模擬效果嚟講咧，個覆蓋率係相當之好嘅。但係咧，因為始終係一啲較為入門啲嘅無線產品啦，咁所以咧佢嗰個嘅音效上面咧喺模擬效果我就覺得唔算係太突出嘅啫。咁你話有少少嗰種嘅模擬效果嘅，但係就唔係好強啦。咁如果你覺得佢個
表現唔係太好嘅話，咁其實你可以用翻個 EQ 啦。咁佢有啲 default 嘅 EQ，譬如可能 FPS 啊、Movie 咁樣嘅 EQ。咁用咗嘅話，咁當然效果就會比 default 嘅時候更加好啦。咁若果你覺得都真係唔夠嘅話，你可以自己再推嘅。咁有咪嘅部分啊，由於佢係一隻無線嘅耳機啦，咁若果以佢同級嚟講咧，都係咁上下質素嘅情況之下咧，咁大家都唔會話好 judge 佢嘅質量㗎啦。咁始終啦，你耳機又要有咪啦，同埋有喇叭嘅話咧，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咁之後你會播翻少少用翻支咪錄出嚟嘅嘢啦，咁質素上邊就大家自己參考下啦。Testing 1 2 3 4 testing。咁若果大家係想買翻隻 H7翻嚟係播 PS4 嘅話咧，咁大家亦都要留意翻啦。咁因為有陣時咧，都經常性㗎，係唔知我屋企可能啲無線嘅問題點樣啦。當我將呢隻手指咧插翻落部 PS4 上面嘅時候咧，佢係會冇聲嘅。咁點解咧？因為咧本身手指上邊有一個 connect 掣㗎，咁所以咧，若果大家係假設收唔到聲嘅話，即係呢邊冇聲，明明開咗冇聲嘅話咧，咁你可以嘗試下撳翻個 connect 掣。咁通常咧撳完之後咧，佢就會配對得翻到㗎啦。咁另外就可能講講電量，由於咧本身呢隻 H7咧係冇任何燈光效果啦，咁加上咧佢個體型上面咧都可能比其他同類嘅產品都大嚿啦。咁所以咧，佢可以用嘅時間咧都相當之耐嘅，佢大概咧都可以維持到半日左右嘅。咁喺同類產品嚟講，都算係幾耐嘅一個時間啦。咁價錢方面咧，呢隻 H7咧就係賣899蚊嘅。咁但係我近排咧見到有啲地方咧係賣到799蚊啦。咁喺呢個價位之下，其實佢有幾個對手嘅。咁好明顯，今次落價都係明顯針對呢啲對手嘅。咁而佢有 software 啦，支援 PS4 啦，同埋佢個單元上面咧係有53mm 啦。咁頭戴式嘅設計佩戴起上嚟咧，亦都相當舒服啦。若果大家見到799嘅話，無疑咧係真係俾咗其他對手壓力嘅。始終佢個單元喺同級嚟講係最大嘅。好啦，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嘅 like 翻 subscribe、share 揾出話翻俾你啲 friend 聽啦。就係呢個華碩嘅 TUF 系列有隻 X7 嘅耳機，咁就又出咗個無線版本，可以支援 PC 啦同埋 PS4。如果大家係中意用呢兩部機去打機嘅話咧，不妨留意翻，唔算太貴啊。好，係咁多啦，完。